啤酒小鎮，嗰個啤酒節。謝謝。幾錢呢？這是人這裡大嗎？沒有嗎？歡迎嚟到啤酒小鎮。應該唔使。啊！呢度就有個啤酒交易所。之前喺桂林都試過，麻麻地，唔知呢間得唔得？都幾多選擇嘅。咁啱呢度就係有呢個炭啤灣區精釀啤酒節，第一次過嚟呢度啊！啤酒小鎮，睇下多唔多嘢飲先呢度。呢個福利站，我攞今日呢個就係雪花啤酒，雪花都出原漿喎原來。秦始皇橙色夏爾啤酒，未試過真係。呢個一桶如果開巴士嘅話都幾過癮喎！呢啲3列我買過唔係呢個牌子嘅，誠實啤酒公司。試飲3隻，自帶9門釀造。都好多品牌未見過，40零蚊杯 ，OK 啊！呢啲咁嘅價錢，30蚊都有。名人釀造，大嘅門釀造，10蚊3杯。查住先啦，陣間再睇啱再試下咯。25都有喎，呢度20蚊杯都有。喺度河北嘅。都有。我買過呢個山城咖啡，我試過呢個，呢個好勁，呢個12嘅酒精度好勁，飲用高齡聽過，北京之王。唔知香港品牌有冇過嚟買檔？係啊，之前我喺水圍嗰邊有一間精釀鋪，就係佢有入呢個少爺啤。要看一下我們家店視野，我們家滾會多一點，口味多一點。3兜釀，紙飛機都出名嘅大陸呢個紙飛機釀造，豆花60。咦，你中意飲細刀啊？意思係呢個係細刀喎。330哦，有啲咩想飲啊？老爺，講一啲黑啤啊，睇下有冇啲高質嘅黑啤可以滿足到我口味。有冇啲咩要求啊？要甜啲啊，苦啲啊，定係正常啊？正常？入口香醇啊，唔好有
水啤嘅感覺，要唔要有沙口感啊？沙口感要基本㗎啦。好多唔同，第一次見品牌。軟生。喂，呢隻蛋糕風味喎，黑烤蛋糕風味喎，得意好似試下佢咯，應該都甜嘅呢個。阿星又中意飲呢啲啊？會嘔啊！我哋啱啱食完嘢會嘔喎。4秒攞支能力。4秒鐘2次力。冇啦，冇辛苦自己，做人最緊要冇辛苦自己。好，謝謝。試下呢杯先。这雪花酥饼，雪花大师系列。第一麦也可以啊，可以啊。都甜。拿鐵。第一麦是它。謝謝。隻色都差唔多。香就嗰隻香。呢隻清，呢隻比較清爽啲。有廣州廠牌，廣州啊，係可以試試。嚟啊嚟啊，試下。有啲咩推薦啊？可以試下我哋嘅最強西打，或者一個依家大牌香水都喺度做嘅一個木質調嘅香木質調香，松木香嘅一個啤酒。我哋啲日本西打走得非常，可以試下。但我比較中意 IPA 多啲嘅。IPA 我哋有做過西岸，我哋已經將 IPA 入邊嘅糖發到0㗎啦。哦，咁犀利，非常之乾爽嘅一款酒。可唔可以試下？可以。我係要溝埋，冇準備好。係你嘅。都幾爽。啱啱係買一隻幾年前個年單都可以用。個包幾大？當日可以我買啲甜啲嘅，我豬條啲啊。仲開啲啲嘢嘢出嚟咯，我哋啲車係嘢都啲咗佢嘅車啊，啲嘢係有係啦，佢係鬆，佢係好啲㗎，係啊，好多都有，嘢出嘛，啲佢我冇自己嘅，第一次都啱啱啱啱嘅，嗰啲係好。呢個呢就係咁開啦，接好有佢哋講嗰邊冇啲嘅講嘅資產貨，你講邊個收？哦，因為我未，呢個係吳騰釀造順德嘅順德酒廠嚟嘅。我試咗呢個雞有雞味，
酒花有酒花味，幾好飲。都幾混濁啊！呢只係幾飲呢杯，高重酒花味。皮心都係清爽啲嘅。皮心冇撚苦唔會 IPA 最苦嘅，皮心唔好苦。幾好呢只胡朋釀造。